三文魚嗰啲都仲有好多。不過貨呢啲嘅嘢咧，2-3日就搬得晒過去嘅。就算真係要過去，嗱，包括之前我哋喺賣海鮮都係喺呢幾間鋪，都仲喺度噃。又呢個係燒鴨啊！呢個係燒鴨，我唔敢食，怕咳。我要嚟呢邊嘅，呢邊係佢唔係齋嘅，呢個我估係雞嚟嘅，呢個係冬菇雞啊。呢個門市部仲係會咁叫啊，就仲攞緊月餅嘅啊。咁啊，至於呢度入去咧，喺佢改造之前咧，我哋係曾經入過一次，但係就都幾好食嘅啲嘢，同埋但係咧最正就個環境咯，因為裏邊係。觀眾，我所在位置大家先能夠睇到啦。黃沙海鮮市場係上1個月到1個月之前到啦嚇，我哋咧就一家3口嚟到呢度食海鮮。當時我仲講話，邊有咁快搬啊？咁其實當時咧都冇講到咁實牙實齒嘅，因為問下啲鋪頭嘅老細，佢都仲交錢咧咁。但係咧近期咧睇新聞咧，又講話新嗰個海鮮市場，黃沙海鮮市場啊，開始營業咯喎。咁今日咧嗱，嗰啲未營業我唔知啊。今日咧我哋就嚟舊呢個黃沙海鮮市場睇下咩情況先嚇。咁啊，我哋接落嚟週末又可能會去新嗰度睇下係點咯嚇。而家我哋去睇下舊呢度係點嘅，亦都俾到資訊各位觀眾。如果第日你話想翻嚟湊下熱鬧，試下廣州啲海鮮。究竟得唔得啊？嚟黃沙海鮮市場啊！大家今次就會知道啦，就俾到答案大家啦。咁如果大家要去舊黃沙海鮮市場咧 ，F 出口黃沙地鐵站 F 出口就到得到噶啦，就喺呢度。我估應該冇咁快切嘅，因為開個地鐵口俾佢做咩啫？搬咗部分啫嘛。可能搬咗部分啦，去到就知噶啦。淨係咁嘅，舊黃沙海鮮市場咧喺度好多年㗎啦，無論係話搬，亦都講咗好多年㗎啦。咁咧喺附近咧係有而家仲住緊計新嗰啲荔灣區最貴嘅樓豪宅㗎，就喺呢度隔離㗎啦。咁嗰啲富貴的住戶咧就話：黃沙海鮮市場啊，搞到個環境唔好，因為地下會濕㗎嘛，而且仲有海水添。老鼠又多，搞到地方唔乾淨，啲貨車又出入。咁啊，其一，其二咧，包括揸車，就算其實我都係會試過受過困擾嘅，就係揸車經過，哇！有一大架貨車喺隔離運住啲海鮮，睇下你估得到啊嘛。過芳村嘅又有，喺芳村過嚟嘅又有，咁啊掉頭轉彎啊，佢又會塞住你嘅，咁確實係幾困擾嘅。同埋真係好塞車嘅。試過有一次。喺芳村翻嚟啊！松桂路佢嗱落隧道咧，喺芳村嗰邊過嚟咧，已經係會，因為佢收緊路，成條路一路塞，哇！塞到成個人咧，嗰次仲要點咧？你知唔知？架車咧我就好穩陣，唔係100% 電嘅，咁啊諗住實夠㗎啦。行到一半，哇！越行越慌。去到大概係隧道口嗰陣咧，已經少過10%㗎啦。咁嗰陣又要開冷氣，咁後尾就撳細啲冷氣啦。即係還好啊，冇事啊嚇，即係翻得到過嚟。都幾驚險㗎。沙面就喺呢度啦。咁啊，黃沙海鮮市場就有可能搬啫，沙面就不可能搬嘅嚇。呢個就係停車場。咁啊，再望過對面咧，上一集如果有睇我哋影片嘅觀眾都記得㗎啦，佢就係白鵝潭藝術中心，冇錯啦。未去過未去過。又考下大家知唔知道咧？成個大灣區啲燒鵝邊度最好食？啲鵝邊度最靚啊？就係白鵝潭嗰度。如果唔係佢都唔叫白鵝潭啦，係咪先？係咪㗎？講笑嘅啫，梗唔係啊！邊鬼度有人養鵝喺度？係嘛？係個江面闊好多嘅。咁啊，至於喺呢度往右轉，咁啊可以過得到去黃沙海鮮市場咯。咩市場？
我哋先嚟呢度睇下先，趁個天幾光。呢度黃沙碼頭啊，喺度坐輪渡咧就可以過得到去對面江噶啦，好靚喎！立白中心。如果嗰啲係珠江日夜遊嘅，應該夜遊多，係有餐廳咁啊嘛。坐船就喺呢度搭城道通道，哇咁複雜嗰啲字。基本上都係啲輪渡嗰啲通道就喺呢度啊，喺呢度上船。哦，原來咧喺呢度都有水上茶居嘅。原來喺黃沙碼頭都可以上岸嘅。上船唔係上岸。朝頭早係9點。9點20分。9點11點同埋嗰個10點。珠江夜遊就梗係貴過呢個價錢啦。呢個係日遊嘅價錢係1樓28， 2樓38，就所有時間都齊晒啦。你1樓28。黃沙碼頭上船咯，呢度就係。而且買咗2樓個票可以免費升艙上3樓㗎嚇。哦，仲可以上去睇埋先。係啊。係上邊3樓咧，影相咧就1樓嘅嚇。影相最靚。日遊。佢個尾班係5點20。都可以啊，28蚊㗎。係啊。28蚊啦。呢個冇得食㗎嘛？有小食餸。都仲有小食餸。有小食餸。佢就會去到嗱呢啲地方啊。塔影樓、粵海關咧，琴日咪去過粵海關咯。睇唔到廣州塔，睇唔到廣州塔，廣州塔東邊，我呢邊唔去廣州塔。呢邊唔去廣州塔。係呢邊唔去嘅。洲頭咀。咁啊，帶大家睇嗰個時間表啊，又可以。係啊，嗱，佢呢個平啲嘅。平啲嘅。咁你就時間其實咧，又唔係話爭嗰少少錢嘅。佢係去太古倉嗰邊。但係咧就時間就唔就得啱啊！如果你咁啱個時間就得啱嘅，咁啊過嚟坐個晏晝遊下艇咁，啲20零蚊係咪？咁啊又可以嚟食海鮮。我覺得係唔會一次過搬晒，因為呢啲唔係國企嚟嘅。係嗰啲商家。係啊，商家唔想搬啊！你一係就叫廣州政府收購晒劃晒紅線賠錢，冇可能噶嘛！你估邊度啊？唉，商家唔想搬。即係做生意，你都知啦，一棟不如一靜。住喺後依附近。係住喺呢附近嗰啲啊，嗰啲高尚住宅啊，我哋成日講話咧，喺芳村碼頭芳村隧道過嚟，就係住呢幾棟樓嗰啲住戶啊，翻屋企啊，成個鐘頭啊。由隧道口入停車場。係啊，因為要穿過大同路嗰度入去啊。哇！嗰幾盞燈嚇到你啊，唉！大同路、松桂路唔塞油自可來，一塞嗰啲冇譜嘅。完全唔喐㗎，係啊！好恐怖㗎嗰度。係啊！嗰啲馬路啊，真係行馬嘅以前。有感而發，我試過啦。有時候塞下車過去學董橋嗰度咁啊，洗下車啊，充下電啊，行下睇下咁咧，揸翻轉頭咧就會經過嗰度㗎啦，行人民橋，哇，好精彩嘅，就懵盛盛咁行，一轉咗左。咁啊走咗過去㗎啦，行咗嗰啲咩大同路啊，咩，嗰啲西關嗰啲舊路咧，塞到喊嚟開估啦。咁啊睇下黃沙海鮮市場，咦仲有生意做住啊！咁其實咧，如果係要食嘢嘅話咧，而家買啊啱啊，不過唔食㗎，講清楚先。我哋今日唔係嚟食海鮮嘅。見到啲鋪頭啊打包，快啲走，冇晒鋪咁嘅喎。魚咧都仲養住咁多嘅。好多啊，鋪頭都仲嗱，如果搬呢啲車會冇晒啊嘛？點解我成日話影響交通？冇辦法㗎，佢哋確實運輸你下攞個機動車又唔得，只有呢啲3輪車咁啊喺嗰條內環路度飛嚟飛去黃沙隧道下邊芳村隧道下邊飛嚟飛去，咁點樣唔塞車啊？點解會咁咧？佢哋用呢啲車運過去芳村有啲貨到咯喎，咁或者送過去對面嗰啲餐廳，俾老細話要條靚魚，有個客要食咁樣，你梗係即刻運過去易㗎嘛，係咪？咪開部電雞咯，好似呢啲咁樣，一陣就到㗎啦。好多鋪頭都仲喺度啊，刺身呢啲，老細仲喺度食緊晚飯添。三文魚嗰啲都仲有好多，不過貨呢啲嘅嘢2-3日就搬得晒過去啊！就算真係要過去
嗱，包括之前我哋喺買海鮮都係喺呢幾間鋪，咁都仲喺度噃，又啲裏邊呢啲咁啊都仲喺度喎。呢度啊，你即係一入五官啊，對面嗰度啊，可能都通到纜車啊。係啊，話呢度準備開個纜車啊嘛，即係佢招好晒標㗎啦。我諗應該都會搬，但係冇咁容易咯。係啊，而家就鋪頭喎都仲，而且生意都仲幾好添喎。亦都唔會話睇住啊，唉想走咁喎。方便啦，嗱嗰啲船一打完就可以運到嚟呢度擺住啦，嗰啲咪漁船咯。你陽光都嚟到啊，咁啊呢邊啊一卸低啲貨即刻賣得㗎啦，冇咁容易走咯，我覺得。除非就政府出錢賠，我覺得就係咁。但係呢啲大貨車呢個已經算細㗎啦，喺黃沙大道啊嗰啲路度行嚟行去咧，對原本已經唔係好理想嘅廣州交通咧，又再加多一層壓力咯。冇辦法，批發市場太多，呢兩集都同大家去過好多批發市場。廣州嘅經濟又係靠呢啲支撐起嘅，交租咧係要交稅㗎嘛，咁呢啲稅錢喺邊度嚟得㗎嚇？其實都係啲貨度嚟嘅啫。你好難怪隔離嗰啲樓盤啊，你睇嗱嗰度嗰啲啊，嗰啲高尚住宅咁大意見嘅。上海鮮市場又真係咁有夠㗎啦，已經咁啊，肯定係到夜晚好多蛇蟲鼠蟻㗎啦嚇。咁啊，所以佢哋咪好大意見咯。貨車咧又肯定係好急㗎，無論係運大貨細貨都好，尤其係運海鮮更急啦。咁所以咪有時候野蠻啲、粗魯啲咯。我哋都俾嗰啲貨車逼停不少啦。莫講話以前開細車歐拉嗰陣啦，而家開特斯拉，佢一樣係咁樣懟埋嚟喺你前邊加塞㗎，佢急啊嘛，冇辦法㗎。咁你咁樣踩咗部車咁喺條路度行喎，哇！喺個後邊咧交警都唔敢行埋啲陰公，係咪嗱？冧咁滯啦，玩雜技咁啊！不過呢啲唔應該唔係出路面行嘅，嗱佢就冧㗎啦。你真係出㗎係嘛？一樣出㗎係嘛？過唔到隧道喎，可能。其實每個批發市場都係咁嘅。係啊，每個批發市場都係咁嘅。最緊要盡量裝多啲，裝得越多就係錢嚟㗎嘛。我講話係賣大龍蝦定係發泡膠箱啊？黃沙海鮮市場意見最大咧，就係呢幾個樓盤咧，尤其嗰幾間屋啊。好貴㗎嗰時呢度啊。係啊。最貴佢嘅成個荔灣。遲啲芳村嗰幾棟起好咧，就應該比呢啲要貴。係啊。因為佢地理位置又靚，又睇到煙花，賣嗰陣又最好經濟嘅時候。佢哋同埋嗰個斜對面。係啊，西城都會領展就最貴呢兩棟㗎啦。佢哋即係住喺附近嗰啲嘢，梗係咩啦？我哋啊冇咩所謂。我哋梗係冇所謂啊。搬都得嘅。最多就過芳村嘅時候塞車啲嘅啫，冇乜嘢嘅都，仲喺度做緊生意啊嚇！呢啲揾食工具梗係要洗靚佢㗎啦。唔知下一次嚟咧，呢啲鋪頭會唔會仲喺度啦？呢啲譬如話金港鵝潭啊，呢啲咧我哋成日食㗎啦。不過有新有舊，新陳代謝都啱嘅。我老細咧都話冇咁快搬㗎，咁啊希望下次嚟仲可以有海鮮食啦。不過咧，大家有睇水集影片都知啊，有2聲咳，咁啊冇發燒嘅，咁啊不過都唔好食海鮮啦嚇。食完之後到真係發燒咁啊抵。我哋去食啲清淡啲嘅嘢，冇咁快搬嘅，我覺得都係要搬一早搬咗啦。嗱，係咪好多蛇蟲鼠蟻啊？成隻老鼠就係依家咁樣走咗出嚟啦，好似貓咁大嘅。海鮮市場就同大家睇過啦，咁大家知道答案啦。至少今日仲未搬，我覺得短期內都唔會搬嚇。不過咧，我都認為佢搬咗係會更好嘅，嗱就係咁啦，係咪？咁啊，保留部分咯。係啊，保留部分。
俾啲遊客嚟買下，我覺得又唔會保留部分，一係就全部都拆晒佢啲貨車咯。咁樣佢一定唔會好似小車行得快咁，呢部已經算細㗎啦。咁啊慢慢行咁，佢又唔快得㗎，快你仲驚啦，係咪？咁條路咪塞咯。啊！呢個批發市場。係啊，同埋佢哋嚟到又唔係好熟路喎，唔似我哋呢啲邊個位挨左挨右都熟㗎啦嘛。佢哋又唔熟，咁咪諗多下先啦，咁咪再慢啲咯。咁加上啲路又窄啦，原先。嗱，咁啊，我哋簡單睇過啦嚇，依家咧就5點半都未搞，我哋準備去食晚飯，過翻大同路嗰邊。咁啊，去食乜嘢話？長者飯堂啊，有食長者飯堂自助餐喎，咁勁！珠璣路啊，大同路珠璣路嗰邊啊，咁啊過到嗰邊咧，又可以帶大家睇下乜嘢叫做塞車啦，廣州嘅啊，唔知今日塞唔塞，應該都塞㗎啦，去到再講。過咗嚟先行上邊天橋。以前咧上邊天橋好多嗰啲走鬼啊、乞衣啊，好多嘅，好污糟啊，搞到專業乞衣啱你講得啱。咁啊，同埋落到嚟呢度咧，啲車胡亂七八糟啊，擺到而家咁整齊喎，整齊到咁凄涼喎，好似軍訓咁喎。連同一隻顏色都擺埋一齊。係咯，同埋中間插咗1、2隻顏色啦，但係都係好整齊嘅啦。唉，整齊到都唔係好慣。唔係好慣。係啊。驚有咩事發生啊！如果疫情見到係咁樣，就走先㗎啦。佢係可能想個運會係嘛？唉，梗係要做啲嘢㗎啦，梗係啦，唔係點能夠又做到呢個魅力大灣區美麗新廣州咁都係我哋又到大同路呢啲咧，就係魅力廣州啊，唔係新廣州嘅。我哋行珠璣路，珠璣路呢度咪啱唔啱啊？呢度啱唔啱啊？珠璣路都得嘅，都得嘅。好難得見到大同路咁少車喎，喂！咁難得嘅咧嚇，但係前邊聽見喺度響緊喇叭咯，好快又見到塞車嘅，係嘛？前邊咧就係我哋先頭講話住嗰棟樓1個鐘頭先翻到屋企嗰度啊，聽見啲喇叭聲。好快佢哋又要1個鐘頭先翻到。係啊，差唔多夠鐘收工啦嘛。喺小紅書嗰啲人就喺度研究，去上海好啊，定係去廣州？哦，國慶。哦。跟住個個都話走嚟，唉，真係暈。嗱，你咁樣塞住咁樣，嗰啲車邊開得快啊？係咪？嗱，佢運貨嗰個咁樣係咪？其實啱啱放完個暑假係少咗啲人。已經少咗啲人㗎啦。即係舒服咗啊！咁嗱，佢踩單車嗰個走埋出去，點解咧？因為呢啲3輪車頂住條路，點解咁多3輪車咁啊？唔知啊，永遠都有咁多3輪車。嗱，你睇呢個咁樣係咪？嗱，佢咁樣行嘅，後邊啲車你只能跟住佢，唔通撞埋佢咩？又不能夠㗎，咁咪慢啦。過到嚟大同路呢邊係有啲咩批發市場咧？凍肉㗎啦，同埋藥材㗎咯。條路咧又係咁樣塞住咗㗎啦，因為啲車佢運貨又係咁樣啲車仔咁樣，你揸車入去你唔夠膽開快㗎嘛。啲哥哥咁咪要就住啦，係咪？跟住個電雞喺隔離咁樣攝過去，好精彩嘅。逆行嘅又有，一路開電雞一路玩手機又有，係啊，你冇聽錯，係一路開電雞一路玩手機，我見唔少。啲批發市場多，但係你冇咗批發市場。係啊，但係冇咗佢冇咁好租金喎。你諗下，如果唔係有批發市場嘅話，邊度租得到咁貴？估你都估得到啦。呢啲已經冇晒人，成個老城區就。係啊，如果連呢啲鋪頭批發市場都冇埋，就冇人㗎啦，老城區。面前呢啲屋咁，上邊仲有人住嘅喎，咁下邊咪凍品咯。咁如果唔係嘅話咧，間屋咧就真係完全冇人㗎啦嚇，係完全冇㗎。呢啲係賣乳鴿啦、BB 鴿啊，6兩至9兩，新鮮乳鴨，凍嗰啲肉啊嗰啲咁咯。
你如果冇佢，即係啲批發市場唔喺市中心，又真係襟空晒㗎啦。係啊，唔通全部攞嚟做生物科技同埋人工智能咩？有冇可能㗎？係咪？你冇人住啊，因為最主要。係啊，因為產業先帶嚟住嘅人㗎嘛。有產業啦，咁啊出租啊，甚至乎係買啊都好㗎嘛。其實反為以前住喺荔灣嗰啲好多搬走。搬走晒。你而家仲有冇親戚住喺呢度？我就冇啦，係咯。拆遷啊！佢係地鐵拆遷。地鐵拆遷咪搬晒芳村咯。嗱，係咪我冇講錯啊？呢個已經唔算開得快嘅，啱唔啱？呢度係一個好大嘅市場。好大嘅菜市場。係啊。係。哇！嗰啲烏龜幾大。賣烏龜嘅。唔係賣烏龜。淨係賣烏龜。以前嗰啲有龜有蛇咁。哦。好多㗎嘛。我哋其實咧都係唔啱嘅，而家咧就行緊條車路上邊啊。咁但係有觀眾話：點解你哋唔安全啲行上人行路咧？唔好意思，大家睇條人行路，咁你冇辦法㗎喎，又係咪先？係嘛？咪自己小心啲咯，只能係咁啊！落咗場咪玩兩手啦，開心下。批發市場咪咩都冇咯。你連上下九都做唔到啦。係啊。就係咁樣啦，呢啲就係靜英英㗎啦。係啊，冷清清。冷清清，但係有個交通又一撇屎咁樣。係啦，就亂七八糟。咁你話想規範咩人？點規範得㗎？人哋運貨㗎嘛。好難㗎。都有啲老街坊住下咁嘅，好似呢兩位咁樣，啱喺屋裏，咁肯定都仲會有嘅。但係大部分咧租到出去嗰啲咧都走㗎。係。你唔通仲喺度住咩？收租金去第度㗎啦。係嘛？呢啲係賣藥材㗎咯，乾貨㗎咯，好大生意啊！產業好大先。產業好大嘅，咁啊租金自然都貴啊，貴咁咪政府咪有錢起學校啊、養啊嗰啲人啊咁樣搞衞生啊咁嗰啲咯。如果唔係咁，廣州嗰啲學校點會個個要湧住嚟話買學位房㗎？係咪先？如果唔係咁，嗰啲醫院邊有糧出啊？係好似以前仲係賣牛腩粉嘅話，邊養得咁多？冇幾年前啫嘛。大嘅醫院同學校啊。大概呢度呢個地方咁上下呢個位，就係嗰個咩物流？物流嗰度。哇！10蚊雞食到你啊！10蚊雞一大碗。好大兜啊！豬腸粉。而家就冇咗啦。冇咗，梗係租埋啲人做嗰啲倉。一係就做朝頭早賣包咯，嗰啲做工人嗰啲朝頭早好早起身啊，做凍品嗰啲，咪要喺度買早餐咯。單行線嘅全部都。係咪成袋貨咁就拉住去運咯？運貨嗰個又有錢收，老細又有錢收，咁你成個產業鏈出晒嚟咯。你話搬走喎，好難啊！咁佢運去邊咧？我估係運去物流嗰啲站咁樣啊，發貨咯。路就係咁窄㗎啦，我都揸過啊！喺條路度嘅時候咧，你又會見到有個人喺條街度行去㗎喎。方45蚊。咧，如果喺廣州揸車啊，有2個地方啊3個啦。我啱啱揸車嗰陣咧就講，如果你喺黃埔大道可以由最右票最左再過翻去最右嘅咧，咁就得㗎啦。你係可以揸上路，即係你識得 cut 線。第二個咧就係喺北邊嗰邊有石井嗰度咧，入市區咧，咁啊都係好難行嘅。第3個就係呢度，我哋嚟咗啦，咁咧就一人分配咗個咁樣嘅盒，咁嘅碟過去打飯咯。有啲咩食咧？呢個係蛋嚟嘅，佢哋係自助喎。你食到幾多都得㗎喎，係嘛？任食嗰種喎，梗係唔任食啦。我哋一日食到咁多啊，呢樣要1份係嘅啦。哇！差啲跌咗添，好在啫。呢個係蛋角嚟嘅應該，要啦，攞咗啦。呢個係燒鴨啊，呢個係燒鴨，我唔敢食，怕咳。我要嚟呢邊嘅，呢邊係佢唔係齋嘅，呢個我估係雞嚟嘅，呢個係冬菇雞啊。呢度仲有啲豆乾啊、叉燒啊。
樣樣要啲啦嚇。咁除此之外，仲有青椒啦，又或者隔離呢個應該係魚嚟嘅，我唔啊，仲有呢個好啊，不戴口罩打餐者罰款10蚊一次。不單如此，仲有蝦啦，咁就梗唔係游水噶啦嚇，同埋蔬菜咯，咁啊幾均衡嘅啲嘢食都。哎呀，都好耐未戴過口罩，好耐未戴過口罩。哇！戴住口罩先至俾打餐，係啊，慎防啲口水飛咗嚟。咁我哋今日呢個係自助餐嚟嘅，其實幾乾淨。任食到你飽為止都得嘅。咁啊，如果係長者嘅話，應該係會有優惠嘅嚇。佢應該喺充值嘅時候有啊13號，因為長者係唔需要食咁多嘅，好多嘅嗱。呢度飯下邊咧就有啲蔬菜，要咗好多蔬菜我，咁啊樣樣要一份咁就夠咯。呢個應該係嗰啲煎嗰啲豆泡㗎嘛，蛋果幾好喎！佢係因為俾長者都幾好，都好淡，嗰啲湯又係少油少鹽，少油少鹽啊！真係。咩好多長者就喺度可以，即係因為屋企人唔多咧，唔使話廣州好多自己煮啊嘛，咁辛苦。因為政府一齊教。政府保底包底啦。保底啊！係。咁同埋坐得都幾舒服嘅，冷氣啊各種都唔會少嘅。18蚊。咁你隨便食啊？係18蚊隨便食喎。18蚊，佢有好多種嘅而家呢啲長者飯。先試下呢個先，呢個成嚿釀咗入去，呢度應該肉嚟嘅我估，係裏邊係釀咗啲魚肉入去嘅，健康。呢啲又鴨、雞蛋、豆湯。咁蝦、菜、魚、雞啊嗰啲。都幾好食嘅。喂，18蚊係齋嘅啲嘢，冇人肉。係，係咪淨係廣州有啊？唔知喎。出咗去又唔多，但係廣州好多。先頭我哋見到，因為仲有啲長者住喺附近啊嘛，咁咪過嚟食咯。尤其係西關呢邊特別多嘅，我朋友亦都諗到幾間，喺嗰個和平東定西啊嗰度有一間。喺嗰度有好多。好多嘅。去到街都有。到多寶路又有嘅。每個街都有。我之前就喺德政路食過咯。夠唔夠你啊？咁有觀眾又話：喂，你咁後生都入咗嚟食啊？係人都得嘅，俾錢就得㗎嚇。唔同價。只不過咧，長者咧唔係長者係有充值優惠，你嗰張卡充幾多錢，政府補貼翻幾多錢，會有上限嘅。上啲係身份證對住認翻個樣，咁我哋呢係18蚊一份，就係咁。咁長者埋單都係18蚊一份，不過就充值有優惠，就13有啲，仲有蝦添，而且全部都係蝦頭嚟嘅。你已經唔攞蝦肉㗎嘛？係咯，全部都係蝦頭嚟嘅。夾住蝦肉㗎啦。你就攞蝦頭。都幾好味，可以啊。煮得幾好，美極大蝦。嗱，你如果食快餐，你就只可以要2個餸。我而家隨便，全部你都食得食嘅。咁你18係，反正你食到你多，你就食幾多。而家見到有啲附近做工嗰啲人都入嚟呢度食嘅。肯定啊！即係嗰啲搬運工人啊，咁18蚊食到飽喎。係啊。有肉係咪？仲有湯添，仲有後生嚟食喎，幾後生。又可以打包翻去，佢就俾個飯盒你。係。咁你又急到滿咯，就係。好難煮啊！係啊。特別你人少啊。人少，啲後生出晒做嘢，好夜先收工。咁長者你點辦咧？係咪先？咁你梗係想佢食得好啲、清淡啲、健康啲㗎嘛？咪有呢啲機構嘅出現咯，啱喎我覺得。
咁至於我哋呢啲咪益咗我哋咯。係18蚊食齋嘅自助餐都未止啦。係啊，齋嘅啲有啲都要20。18蚊你邊度食個飯咯？咪自助餐啊！係啊，佢自助餐，養老中心嚟嘅，幫伯伯驗下嗰啲血壓啊咁咯。社工菜嘅早餐嘅。食飽飽嘅，大家睇上嗰一點嘅，幾好啊！對啲長者有啲餐廳成日先頭同啲叔叔阿姨傾個偈，佢話呢啲咧8蚊自助。係受嗰個街道有冇錢嚟影響嚟出餐㗎嚇。譬如話好似之前去德政路嗰啲咁，可能經費少啲啊，咁咪平啲咯，我估嘅啫嚇。同埋咧，先頭阿姨講咧，最抵食係車陂，佢話車陂咧就可能有錢咯，我都係估嘅啫嚇。好好食嘅，佢話下次去試下，叫我哋下次去車陂試下先啊！唔知啊，上網查下咪知咯。嗱咁你大家諗下，附近呢啲稅收晒啦，收晒稅啦，咁佢會按比例劃分俾街道咁啊，學校啊、醫療啊各種啊，咁有錢剩啊，一定係要唔係冇剩都要俾啲錢呢啲地方噶嘛，按一定比例，錢多咁咪食多啲咯，食好啲咯，就係咁噶啦。其實第二啲地方我唔知啊，至少廣州都係咁嘅。你嗰度嗰啲地價貴啲，請啲環衞工人，佢哋嗰啲掃地都靚啲啦。平嗰啲咪攞個掃把掃咁罷啦，掃完一個人掃10條街。有錢啲咁咪開住部車去掃地咯，真係咁嘅。接落嚟我哋就喺西關路城區行下㗎啦同埋咧平時揸車嚟到呢度咧，如果冇地圖軟件咧，其實都係會唔認得路㗎。咁你跟住前邊嗰架車行就得㗎咯。最叻就巴士哥哥司機啊，哇考牌咁啊！大運凳咯喺度，隻貓去邊啊？嗰兩個靚女捧住隻貓啊，可能去絕育啊，唔得啊！好耐未飲過百富路水牛奶2支。好。嗱，我哋飲百富路水牛奶嘅，呢個係南海出㗎嚇。然之後咧，面前呢邊和平西路就又塞車啦，嘅單行線一條路，又電雞又行人咁樣。如果要去南海買玉石咧，仲有呢個巴士都得㗎嚇。呢個真係㗎，去到南海我都記得。呢個去邊㗎？賣玉嗰個咯。哇！嚟到呢度㗎？係啊，於對面仲有富臨門飯店。係富臨門啊。係啦，就唔係香港個富臨門喎，一睇就知唔係啊。開咗好耐。不過都係開咗好耐。我講話富臨門開咗好耐啦，隔離嗰個廣寧炭佬雞煲都係開咗好耐。廣寧嗰啲係唔夠右邊嗰間耐。間耐到咩？有啲可能真係住咗喺度咁耐都唔知咩路名，認方向。幾刺激！係啊，我開個車喺度考牌咁嘅。我知呢度仲炭佬雞煲添，咁鬼熱梗係冇人炭佬雞煲咧。由食飯之前所講，你喺度開個車係咪已經考完牌咁啊？好似好刺激嘅。你而家行緊呢條路叫珠璣路，單行線，一部車跟住一部車咁就得㗎啦。對面仲有咩？堅強老字號馳名拉腸喎，但好似冇乜點聽過咁嘅。就有飯食嘅喎，飯食飽飽啦，亦都帶大家睇一樣嘢。咁啊，喺群組裏邊咧，就有觀眾發出嚟，嗰啲係效果圖嚟嘅啫，就係廣州酒家18浦路嗰度差唔多起好㗎啦。咁咧就好似一個茶杯定唔知點嘅。咁究竟係點咧嚇？我唔知啊嚇！我哋而家就去睇下，不過就未落成嘅，因為如果落成咗嘅話咧，就會有好多遊客㗎啦。可能農曆新年嗰陣，而家去睇下，成條路都仲喺度塞車，嗱仲塞緊㗎。咁啊呢邊又有車匯入嚟，塞到，仲勁啲咪13蚊啊！豬腳飯喎，15咩？
琴日咧，我哋喺一德路睇見嗰啲舊，都未夠呢啲舊啊，有啲已經翻新過，仲有人住啊。咁啊，樓下咧就係地鋪咯。咁啊，可能有啲係收下單車啊咁。上嗰啲咧係有人住嘅，有啲有啲冇啦。嗱，譬如好似隔離呢個咩面上邊咧，最頂嗰度啊，唔係全部爛晒，嗰度冇可能有人住嘅啦。唔係話可能有啲觀眾嗰啲物業咯，係出奇㗎。出奇啊，好多亦都移咗民啊咁樣。係啊，移咗民啊咁喺外邊咁樣，你要翻嚟簽名搞手續，即係好難改造啊。嗯，其實你話有冇保留價值？佢又唔係大到咁凄涼。我覺得除咗面頭呢浸係有啲價值，入邊嗰啲入邊冇乜價值，人都冇，全部做貨倉嘅。係啊，即係入邊嗰啲屋啊，冇咩話嗰啲歷史咩嗱，佢呢啲仲有啲即係有啲歷史建築咁樣。入邊嗰啲又冇咩必。冇呢間屋咁嘅舊到，哇！以前我細個住大南路嗰啲仲新淨過呢啲嘅，仲有人住啊！我啲窗封住晒㗎啦，裏邊有人講嘢嘅，太舊就實在冇辦法啦，好似嗰一棟咁，係咪？點住咧？即嗰啲遊客嚟睇見你，哎呀，點解全部都係爛屋嘅？究竟我嚟咗個咩地方啊？其實你換咗我都係會有咁嘅感覺㗎。咁但係如果識嗰啲咧，就睇見啊呢啲好有味道，因為咧好似我哋啲咁細個都見過下啦，莫講話喺呢度住到大，甚至乎各位觀眾可能係擁有呢啲物業嘅人咁，咪更加不得了啦！呢度做咩？呢度修路啊有，佢哋就喺度翻新緊啊！上邊呢度啊，擒咗上去，唔知做咩啊！咁冷氣機啊，應該係喺嗰度整緊啊！哦，仲有呢個已經變成賣咖啡㗎咯喎，之前賣小食嘅，隔離嗰度都係，而家變咗賣鐘錶㗎啦。誒，嗰塊牌點解冇咗嘅？嗰塊牌啊？嗰個清平雞3個字，係咪呢個位啊？我唔係呢個位，記錯，唔係呢個位。呢邊咩？唔係呢邊啊！廣州酒家哦，好似係喎，提醒咗添，俾個老婆。喂，如果喺中間行，我真係唔記得喎，好似而家咁。喺一頭一尾行就記得。西關嗰啲路咧，我成日記住嗰度仲係光復路啊，冇睇路名。大概方向啊！大概方向啲啊。好多人咧住咗好耐都唔知嗰條叫咩路。嗯。睇下呢啲爛田啊，20年嗰啲。以前咧呢度好熱鬧嘅，早個星期咪帶大家去個天河，係咪好多人咧？同呢度比咁啊，當然啦，有觀眾話嗰度係室內，呢度係戶外，咁啊，即使呢度變咗室內，其實都係咁嘅人氣嘅。至於喺面前啊，你見到皇上皇立尾呢幾個字咧，就證明已經嚟到廣州酒家門口啦。究竟佢又會變成點？會唔會變咗個茶杯，又或者茶壺咧？開翻係嘛？未有咁快開翻，不過差唔多㗎啦。邊有冇變過啊？冇變過啊！咁搞咁多人嚟做咩？博物館喎變。哦，變咗博物館啊？係啊。唔係啩？粵菜博物館哦。咁佢大嘅改動都係冇喎，但係點解要嗰啲日文仲嚇？仲要幾個日文字啊？佢不嬲都喺度。哎呦，嚇！其實仲有咧，即係斬啊，梗係唔斬得嘅。其實面前呢棵樹係幾擋住下嘅喎，但係你又冇理由斬咗佢嘅。呢個入邊嗰棵榕樹有冇？係，以前喺裏邊有棵榕樹啊，唔知而家變成點啦。咁但係佢而家都繼續仲會賣緊月餅嘅咯。邊嗰個門市部仲係會咁叫啊，就仲攞緊月餅嘅啊。咁啊，至於呢度入去咧，喺佢改造之前咧，我哋係曾經入過一次，但係就都幾好食嘅啲嘢，同埋但係咧最正就個環境咯，因為裏邊係有個唔知算唔算叫天井咁東西啦嚇，有啲陽光入到去，咁啊食起身係幾過癮幾舒服嘅。粵菜博物館食嘅就去半溪對面嗰間靚啲，係即係而家咁計啊！嗰間好食啲㗎。嗯，咪1936年落成到依家啦，永遠都係咁塞車嘅喎，西關嘅。就算咧冇以前咁旺咧，都係咁塞車。
係一個星期五嚟㗎，真係唔算多人喎條街。天河可能會多人啲嘅，已經6點半啦，該嚟遊玩嘅都遊玩，同埋感覺上咧兩邊啲鋪頭咧嗰啲冷氣嘅就滲出嚟。成日講話北京路好行嘅原因咧，有幾個嘅，有一個係佢兩邊係有樹木啊，咁起身咪冇咁熱咯。同埋咧，你嗰啲鋪頭啊，啲冷氣夠啊，嚟呢度都好一啲啦嚇。不過咧賣嗰啲嘢咧就係13行嗰啲。係啦，嗰啲女裝啊嗰啲咁咯，就攞過嚟平啊嘛。咁其實近翻後邊長壽路地鐵站嗰邊係會旺啲嘅，啲餐廳多啲。邊度帝豪女人街？哦，啱整翻。啱啱寫翻上，以前就有㗎啦咩？以前係叫帝豪。係嘛？我都冇乜印象。就係買衫啊，8蚊件啊，咁嗰啲年代啦，係嘛？唔係啊！你估以前啲衫平㗎？而家啲衫先平。而家啲衫先平。以前啲衫係好貴㗎，嗰時要整㗎。而家就生產線發達。而家係啊，產能過剩啊，10蚊8蚊。哦，啲人50蚊2件都有錢賺，仲要賺得幾多添嚇？全場5折。即係求其喺邊度啊開間鋪賣衫嘅。即係就要賣食咯，衫都有錢賺係冇。如果唔係點會仲有咁多啊？呢啲賣29、39成套啦。呢個仲要賣啲小零食同埋珠寶咯。咁啊呢個咧就係上下九咯。落力叫賣，咁啊係引到啲客嘅，同埋呢間鋪睇上去高檔啲啊！你哋啲衫，咁隔離咧就係蓮香樓啦。而家賣月餅係嘛？如果講到本地牌子嘅咧，最出名廣州酒家蓮香樓，仲有邊個啊？陶陶居冇咁標青嘅。居啊月餅。冇咁標青嘅。咧我哋就唔去長壽路地鐵站啦，我哋去翻華林寺嗰度坐地鐵8號線翻去啊。咁啊，呢度地鐵站都好多嘅，有8號線、1號線、6號線都會有嘅。我睇你想去邊個嘅啫嚇。黃沙又有1號線，咁然之後過到嚟呢度又有8號線，好方便嘅。咁前邊有文化公園地鐵站，都又執咗一間嘅，呢個賣珠寶都執啊！咁緊要？咁樣死要整路，唉！係啦，啲財氣都整走啦，係啦。之前呢度啊，全部封住晒㗎嘛。有啲地方咧，啲路越整咧就越好生意嘅；有啲地方一整路咧就冇晒客㗎啦。呢度就係屬於後者咯，變成係淨係賣下呢啲。我覺得佢在下九餐廳有一排係好咗嘅。係好翻啲嘅。好咗之後咧，跟住又嚟整路啦。唉，跟住你又死得啦真係。冇辦法啦。呢度咧就係廣州賣珠寶玉石最多嘅地方，華林寺啊。咁喺呢度咧係有車去平洲啊。咁但係你話同我哋之前去到四會啊嗰啲比，咁梗係嗰度會大啲嘅面積。啊，裏邊啲鋪頭都收工啦。係啊，賣玉嗰啲啊。啊，咁梗係唔夠四會嗰度大嘅啦。啊，呢度咪有巴士站咯，去平洲啊，嗰啲客運站啊嗰啲嘅。咁啊呢度嘅好處咧，同埋四會啊、平洲嗰啲比咧，最方便咧就係個地鐵站啊。應該呢度行入去，如果冇記錯嘅話，華林寺站係咪呢度？前邊，哦前邊係，哇都好多貨喎，係嘛？啊不過嗰啲玉器市場行嘅好似有幾多，要有對面又有一堆嘅啦。咁啊其實我哋而家咧係去翻陳家祠嗰度攞車翻屋企嘅。咁與其嚟講不如直接行埋佢，因為佢一個站咁大把，行前啲就已經到。但個天好似好黑咁，又想落雨啊！唔緊要咧，仲有幾步就到，前邊都望到。